早晨，早晨，各位師兄好運好數。你好，去邊度啊？大埔寶鄉街。大埔寶鄉街好。大家好啊！2026年2月25號嘅凌晨2點54分，就嚟收工啦！呢個時間啫。今日係我揸呢部車嘅最後一日啊！其實呢部車都陪咗我好多日子噶啦，即係我揸咗3年的士，我諗斷斷續續，我諗都有2年係揸呢部車。洗完車，咁就而家就入氣交更，準備執翻啲嘢。因為咧，我平時咧好多自己嘢喺架車度嘅，所以一次過要執翻晒翻屋企咧，都有啲大工程，所以就早少少入氣啦，早少少執嘢拆嘢啦。啱先咧諗住直接入氣收工噶啦，排隊入氣，但係咧。我發覺對面麗港城個氣站呢係唔使排隊嘅，咁而家仲有多少少時間。本身諗住呢啲時間呢執定少少嘢先嘅，但係冇乜嘢可以執定先。我發覺，因為嗱直播架係最難拆㗎啦，但係我一定會直播到尾㗎啦，所以一定係最後先拆嘅。咁我呢個咪錶我仲要登出啦，呢個係啦。登出，但係我唔知登出我會唔會清咗錶，不過唔緊要啦，係冇清到錶嘅。咁啊，仲有車尾箱，我自己有啲嘢嘅。車尾箱其實咧，呢個桶可以唔要，可以俾佢洗車嘅桶。2袋自己啲架撐啦，呢2袋嘢都幾重。毛巾其實都係我嘅，不過可以唔要。呢個海綿都係我嘅，但係可以唔要。咁啊，最主要係執翻呢2袋嘢啦，其他嘢都可以唔要嘅。哇！爭啲數漏咗呢把遮同埋。呢個吸塵機呢嚿嘢都係我嘅，不過可以唔攞啦，可以由得佢啦。把遮要返咯，我費事攞咁多嘢啦。有啲可以唔要嘅就擺喺度。同埋咧，地氈其實都係我嘅，即係底呢一塊全包嘅地氈，不過都爛晒啦。同埋我攞返去都冇用，所以就照留喺架車度。所以其實冇乜嘢可以執定先噶喎，所以就入氣啦。而家3點03分，最後一次入氣。已經入緊氣啊！睇佢哋仲未估到個數，好好笑啊！睇下有冇人中先。
我。今日條數係2446.3，但係佢哋係仲未估中，睇下幾時估中。誒，寬的喺度喎。啊！有人中5個位置唔啱，中啱嘅。影返張沙龍先。頭先影咗一張車尾，轉頭先去個谷度啊！的哥，下星期5見，好期待啊，係咪？喺佢哋估緊數嘅時候呢，就睇下今日入氣145.3啊，行咗342公里，唔係行咗好多啫喎，今日都。平時如果爆數嘅話，行400幾。睇下你估到未先？咦，有人中咗喎！好啦，數都估完啦，咁啊早少少返去執定嘢啊，拆呢個機啊，呢個唔係呢個架啊。佢估到啦，2446.3。返歸，搞掂。成功移除咗呢個直播手機架落嚟，而家清埋呢啲膠質先，因為費事留翻啲膠質俾人哋咧。其實膠質好難清啊，我有支嘢噴一噴，清埋佢先。執晒啲嘢出嚟，交更，再見，再見，再見。要清翻啲嘢返屋企，佢幾多嘢？平時都冇咁多嘢。